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咧講嘅題目就係點解我哋咧喺屋企做咗耳石復位，或者我哋去診所揾醫生或者揾物理治療師幫我哋做復位之後，點解個人仲會暈暈地？我明好多人都會問啦，我明明已經做咗耳石復位啦，點解仲係暈暈地呢？係咪呢一個問題永遠會纏繞住我呢個問題嘅呢？嗱，我喺呢度咧同大家講係唔會嘅，得唔得？嗱，其實咧我哋有4個原因點解咧我哋耳石復位之後仲會暈暈地。嗱，首先第一個原因好直接，亦都好簡單，就係你做嘅耳石復位或者你以往嘅耳石移位問題咧未有完全處理。嗱，一個好簡單嘅概念啊，我假設咧耳石移位，我當有100粒，我假設咧有100粒耳石，我哋叫脫落。咁咧你自己幫自己做復位，或者係有人幫你做復位都好啦。咁但係咧個復位嘅過程裏邊，可能只係復咗80粒，8成半。但係咧仲有我哋叫少量嘅耳石咧未完全清除晒，得唔得？咁所以咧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啦，就係話究竟我哋問自己啦，究竟我哋之前做嘅耳石復位係咪完全清晒呢？嗱，我哋點樣去判斷呢？就係我哋咧幫大家用做測試嘅時候，究竟再望下個眼球仲有冇跳動？如果個眼球仲有跳動嘅話，就代表個耳石移位嘅問題未有完全清除得。第二個原因就係可能咧，我哋叫 multiple canal involvement， 即係話我哋可能咧有不同嘅管道，耳石移位咧係移位去到不同嘅管道，所以你以往淨係我哋叫可能清除咗你最常見嘅右手邊向後或者左手邊向後，但係其實可能同時間你要牽涉到打橫嘅管道有影響啦，向前嘅管道有影響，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先知道自己其他管道有冇影響呢？我哋係要幫你做唔同嘅測試。去幫你望究竟喺唔同測試裏邊刺激嘅耳石、刺激嘅管道，咁然後望下仲有冇眼球嘅顫動啊，或者我哋叫嗰啲情況，仲有冇天旋地轉嘅情況發生？如果有嘅話，就代表咧其實可能有其他管道裏邊嘅耳石咧未有完全清除，得唔得？好啦，第三個原因咧就係話，當耳石移位之後咧，其實佢會影響咗我哋嘅平衡器官嘅。嗱，我哋耳石嘅位置咧位於內耳，內耳嘅功能係乜嘢咧？係幫你感應前後左右啦，同埋我哋控制我哋身體嘅平衡嘅。咁當耳石移位，我哋叫積咗喺身體一段時間，其實某程度我會形容啊，就係個耳石咧會不斷攻擊緊我哋內耳個平衡器官。咁所以咧，某程度係會令到我哋個平衡器官咧個感應系統啦，或者個平衡系統相對上咧嗰個功能上會係有少少障礙嘅，得唔得？咁所以咧，某程度好多時，當有耳石移位積咗一段時間嘅時候咧，我哋啲病人咧通常有啲暈暈陀陀啊，佢哋就唔係天旋地轉喎，覺得個人浮浮地啊，個頭望左望右暈暈地，向上下暈暈地啊，行路嘅時候暈暈地。其實某程度就係因為耳石去影響咗 disturb 咗入邊個功能，即係話我哋叫令到入邊嘅功能有啲障礙咁樣。咁所以某程度咧，基於呢個問題嘅話，我哋係需要係幫大家，我哋需要根據大家嘅問題，重新教導大家一啲平衡性訓練啊，或者針對性嘅功能性訓練咧，去重新練翻成個平衡系統嘅問題，得唔得？好啦，第4個原因點解做完耳石移位之後、耳石復位之後仲會有暈呢？好多時就係因為頸椎嘅問題。嗱，好多時候啊，我哋有耳石移位咧，我哋啲病人咧好多時都會我哋縮細條頸，哎呀唔喐得啦，唔喐得啦，望左望右，咁咧個頭咧明明可以轉左嘅。咁但係佢哋就縮埋啦，或者有啲病人覺得啊，因為咧我哋平瞓嘅時候個頭咧會好暈，所以咧佢將個枕頭晾高啲，所以咧佢哋瞓覺嘅時候某程度咧佔兩個枕頭啦，或者個頭咧咁樣瞓覺得唔得？咁所以某程度咧呢啲狀態，即係條頸平時唔喐啦，或者我哋叫個枕頭咧特登晾高少少咧，某程度係會令到我哋頸椎嗰個壓力咧係比較受壓嘅。即係話會令到頸椎根本平時冇乜活動啦，令到頸椎肌肉比較繃緊啦。第二，當我哋瞓覺嘅時候，長期晾嗰個枕頭咁樣瞓嘅時候咧，某程度都會令到頸椎嘅排位咧就唔係十分太正確，所以會出現頸椎錯位嘅情況。咁好多時啊，我哋成日同病人所講啦，就係話我哋啲血液由心口經過條頸，再經過上後邊，再上腦袋。如果我哋當中啲血液循環未係咁理想嘅時候咧，某程度係會再容易出現咗啲我哋叫頭暈暈，好似唔係好個人咧唔係好精神啊，個人暈暈陀陀啊，尤其咧望左望右嘅時候，條頸都暈暈地咁樣。咁所以咧，某程度咧都係呢啲原因咧導致點解耳石復位之後仍然有頭暈嘅問題。嗱，咁所以咧，如果你有以上嘅症狀嘅話咧，某程度揾物理治療師幫你檢查最好啦。我哋可以幫你檢查第一，究竟耳石移位係咪清晒啦？第二，耳石移位有冇移位去到其他管道？第三就係話，究竟我哋平衡性嘅功能有冇受到影響？我哋可以教你啲動作，幫你重新訓練翻成個平衡啦。
第四就係幫你睇啦，究竟頸椎方面有冇受到影響，我哋可以做啲手法去幫手，做啲針灸、做啲拔罐、做啲手法治療，幫手重新去解決頸椎嘅肌肉啦，同埋頸椎關節錯位嘅問題，好唔好？嗱，如果有咩問題嘅話，歡迎喺下邊留言，我哋會盡快回覆大家。如果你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歡迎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